話邊張台係你嘅先？我哋我冇一張台，我哋完全冇買過任何嘢，想知邊張台嚟嘅啫。我邊張台嚟嘅？我邊個邊張台嚟嘅？邊張台嚟㗎？你講啊！我讓你邊張台嚟㗎？我邊張台嚟嘅？我即刻同政府講我張台嚟嘅。我而家等你哋話。喂，一加二幾啊？一加二幾啊？你話？我唔知啊！你話？我睇你唔知咯。我睇你都話唔知啊！一加二等於幾啊？我哋係唔知啊！三咯，一加二等於。我之前佢講英文咩？我之前佢講英文咩？佢要收皮。啱嚟出咗嚟咪三咯。講英文啊唔該。我讀書咁耐咧，一加一真係唔使我哋同你個精傾下啦，而家教學制度好有問題啊！係啊，而家問你。係咪你冇掂我？你冇掂我啊？你點樣參透我反轉？冇見，好費精力啊！掂咗。你有冇讀物理嘅全造嗰啲以前啊？高咪佢矮嘅，任何嘅物體都有輻射，有輻射。咩啊？人有電磁波啊？點解電磁波啊？電磁波叫 wave 啊，知唔知啊？讀幾年班啊？你讀書讀嘅幾年多4眼梯？咩叫4年波啊？咩4年波啊？你讀書讀嘅幾年？你兩隻眼我4隻眼點都講唔到你啦！威特啞巴，唔好笑喎！唔好笑啊！4眼威特啞巴，你讀書讀嘅幾年班啊？打靶有咩所謂啊？你呢個車咧喺月球度就好笑，月球冇電心吸嚟嘅。我唔知道隻車唔會跌落地硬嘅。而家問月球唔係有特色吸力，但係4眼威特啞巴，而家邊處都好。大家做嘢啊！打扮你啲人攞錢，你話佢你想點啊？邊個會喂？都係你啊！哎呀，想翻屋企啊！你翻去自己個爐啦！呢個咪我爐？呢個係爐，一個問題。你講緊係爐啊嘛？喂，阿張，我即刻同眼鏡同你傾偈。點啊？眼鏡你話點啊？你知唔知叫佢做乜嘢啊？你要3眼咯你！我揾唔到我自己。點解唔係眼啊？